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好簡單嘅醬汁鐵板汁。咁今次做呢個鐵板汁啦，應該係咁多個 video 入邊啦最簡單嘅一個噶啦。所以大家如果屋企咁啱有呢啲材料啦，我都建議啦你哋啦試一試去整。咁鐵板汁啦，需要嘅材料咧就好簡單：糖、味精、雞粉、湯、磨豉醬、海鮮醬同埋呢個沙爹醬。咁呢度都講一講啦。如果大家冇呢啲雞湯啦，你哋可以用水、濃湯寶或者自己簡單啦煲一個湯底出嚟都得嘅。咁你可以用翻西餐嗰啲湯底，例如話攞個雞殼啊，揼啲洋葱、蘿蔔、西芹同埋少少香葉落去啦，去煲佢1個鐘度啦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開始稱啲調味料啦。沙爹醬10克，磨豉醬45克，多咗少少冇所謂啊。海鮮醬25克，雞粉半茶匙，味精1茶匙。唔中意唔好落。白糖25克，高湯100毫升，另外水啦就125毫升，將所有調味料攪拌均勻。咁依家咧就準備煮啲醬汁。開始前咧我都提一提啦，我建議大家啦買一個7寸大嘅 saucepan， 平時屋企煮公仔麵啊或者做 sauce 啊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7寸就係18 cm， 咁大家自己可以揾一揾，因為好多人屋企啦通常用我個 size 啦都係大啲嘅，咁我建議啦你哋不如買一個細啲嘅 pot 啦，呢啲咧用起上嚟啦其實係好方便嘅。準備個煲，開火，將啲醬汁倒晒入去煮。做咩醬汁都好啦，一定要將個醬汁煮滾佢啊！大家啦，按翻自己嘅口味去調。如果做出嚟太鹹嘅話啦，你哋又加翻多啲水落去，因為隻牌子啊、唔同嘅品牌牌子啊、雞湯啊、剩啊，都有個唔同嘅鹹味啊、甜味啊嗰啲㗎。所以大家要按照自己嘅口味啦，去調翻啱個醬汁就 OK 㗎啦。另外啦，個醬汁煮滾咗之後啦，大家啦就放入2湯匙麵撈，攪勻佢就得㗎啦。記得放麵撈嘅時候熄火。攪勻咗之後啦，先至開翻火，煲滾咗之後啦，個醬汁基本上就完成㗎啦。鐵板汁完成。咁呢個鐵板汁啦，通常啦我就會屋企啦煮牛肉啊、煮剩嘅時候啦，有時唔知道話落啲咩汁嘅時候啊，我就會兌1-2湯匙嘅鐵板汁啦，就落去炒嘅。你中意佢結啲嘅，加多啲麵撈；你中意佢鹹啲嘅，落多啲調味料落去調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相信大家都有食過 Pepper Lunch 啦。依家我就簡單整一個鐵板肥牛飯，呢啲又好隨意做嘅，自己屋企亂做㗎。材料就有蒜蓉、青葱、粟米、肥牛、黑椒同埋我呢個鐵板汁。簡單烚一烚熟啲粟米先。咁粟米我簡單啦，煲一煲佢1分鐘到啦就 OK 嘅。咁你粟米啊？你唔食我食㗎啦。咦，食咗啊！真係好食嗎？你食完一間都唔消化，係咪？咁另外啦，我就準備咗塊鐵板嘅，就擺咗喺焗爐度，最高溫250度，咁我就加熱20分鐘左右。好啦，大家攞啲鐵板出嚟，記得要小心啊，唔好辣到手啊，超熱啊！我輕輕塗一啲油上去個鐵板度，少少得㗎啦。搞錯啊！翻咗車，咁快降溫嘅個板，加翻水上去個爐嗰度啦，控一控熱佢就得。搞錯，翻咗車，個鐵板又太大塊，啊仲諗住拍個靚畫面咯，激死我！早知炒個牛肉仲好啲。可能因為啦，我本身啦嗰個肉啊有啲凍啊，一下啦就將個鐵板啦個溫度啊降咗落嚟。中意多啲酸嘅就落多啲粟米。加翻牛油喺頂，灑上大量葱花上去就 OK。最後啦，加翻適量嘅黑椒上去啦。咁我呢個 beef pepper rice 就完成啦。嗱，我呢個汁唔係佢哋個汁嚟㗎，只不過我想食呢個飯。我食。今次呢個 video 嘅醬汁應該夠簡單啩？下一個 video繼續做醬汁，到時見。點 like 俾我，拜拜。